仲有呢個蟹啊，沙布啊，真係唔知點解冇人嘅。明明冇人幫襯，但又出奇地好食嘅拉麵，仲會去埋海遊館睇鎮館之寶。又係今朝起身啦，又遲咗啦，跟住臨出車嗰時，肚痛啊！本身諗住去木津市場啦，但係木津市場收11點咗，基本上8點鐘要去啊。我已經9點鐘先開車，諗住趕住10點前兜個圈啦，但係又咁多就肚痛，我突然間咁依家去到都嘥氣㗎啦，所以咧就而家行動都係取消，最終都係去唔到木津市場，你行街都冇咁早。咁依家唯有就試下去下水族館嗰啲啦。由市中心去海遊館呢，大約26分鐘車。先泊低架車先，咦呢度 parking 都幾貴喎。大條鯨鯊喺門口，就知道呢度鎮館之寶就係呢條鯨鯊啦。今日嚟呢，平日都好多人喎。因為冇諗住嚟海遊館臨時加插，所以咧都冇上網買定飛，依家焗住排隊啦。因為佢呢度咧冇即場嘅，一定係買1個鐘頭後。除咗買海遊館嘅飛啦，佢仲有一啲 package 咧係可以坐埋呢個海盜船。嚟到海遊館一定睇下呢個住喺4層樓高巨型水槽裡面嘅鯨鯊。呢度仲有好多海豹同埋太平洋嘅斑紋海豚。個鴨嘴好似聲波牙刷咁啊！隻水獺好中意偷望你之後掉頭，再掉頭走。呢隻鴨個樣咁卡通嘅，佢係咪唐老鴨啊？隻海豹唔知係咪見到好多人，諗住有人餵佢食嘢呢？喂，你冇爭食喎！你哋唔好齋望喎，俾嘢我食喎！喂，睇嚟瞓得好舒服喎。成班企鵝企定定喺度，得正正喺度，乜都唔使做。有樣海洋館好值得嚟嘅就係呢個海豚餵食時間，因為佢係隔住塊玻璃好近距離睇嘅，佢可以同時睇到水面同埋水底嘅情況。搞到我好似置身其中咁，好似我都有份餵條海豚。呢隻皇帝蟹雖然都係海底生物，不過我咁望，硬係就怪怪地，好似我喺酒樓見到嗰啲魚缸咁。呢隻嘢我要改名，佢叫嘟嘟，全名肥嘟嘟。呢個海遊館簡直係為咗一家大細而設，佢有小朋友去嘅 Legoland， 有間巨型嘅扭蛋機店，唔少得有我啲女人仔買衫嘅地方啦。呢度仲有一條模仿昭和時代嘅食店街，個配套完全係啱一家大細嚟玩。上網呢 YouTube 介紹話呢間蟹福啊，話價錢好抵食。咁啱又住酒店，又喺呢個附近，我黐線唔知點解，即係過嚟試一試去。哇！冇 book 時間啊！今日最快要10點鐘，不如算啦，我哋10點鐘照返嚟呢度食。重要嘅嘢要講3次啊！下次嚟親日本一定要 download 定呢個 Tabelog 嘅 app， 喺個 app 裏面呢，訂定時間，仲可以睇埋餐牌，唔係就唔使好似我今次咁狼狽啦。點好求其斜對面，但係嗰啲好清嗰啲雞肉嗰啲，唔係嗰啲豬骨。意思食拉麵嘅咧，基本咧試下個湯先，好香嗰啲乾貝味。再試埋呢個醬油先，醬油唔係好鹹，好有醬油味，同埋咧
佢好得意嘅，有少少洋葱味，OK 喎，我就試下落啲蛋漿度食，加啲生薑醬，啲麵質咧係嗰啲麥嗰啲麵嚟㗎，唔係啲醬喎，唔知點解冇人去間嘢真係幾好食喎，諗住冇人食啦，麻麻地啦。OK 喎，唔知係咪新開咧？遲啲有好多人食嘅咧，應該。哇！終於等到9:50，衝入嚟睇下先。哇！超多，我最中意食三文魚子同埋蟹肉。晒煙啊！仲有呢個蟹嘅沙布啊！但係我就咁食落去咧，我就覺得咧，係正常水準嚟嘅，即係唔係話太好最高級嗰啲啦，可能中等級數嗰啲蟹啦，咁係都新鮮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呢個價錢食呢個量咧，就性價比高。或者你食個蟹度落大約知道咩水準咧，可以嚟試一試，睇下究竟邊一度啲蟹咧係好食啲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因為我未食過喺度咯。真係眨一眨眼啊！我哋呢個大阪孤鳩寒7日6夜，咁就玩銀炸完啦。而家唯有返香港，過多2個禮拜再出發去首爾。